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要整嘅係椰汁年糕，過年必食甜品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戀意廚房大叔。嗱，你見我煮咗好多年菜，咁但係你會唔會諗點解冇甜品嘅咧？嗱，今日我就會整呢個年糕。嗱，點解會留到咁後咧？年糕你可以早啲整，但係通常如果你早啲整，要整2次，因為係第一次整咧，通常就係拜神嘅。咁第二次整咧就真係過年食嘅，因為如果自己整嘅年糕咧，我就唔會建議話擺好耐，你可以擺落冰雪櫃度，咁可以雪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自己食嘅，除非你好唔得閒啦，咁若果唔係嘅，譬如你早一個禮拜6日或者早幾日去整咧，咁咪最新鮮最好食嘅。咁所以我留咧就會留到最後。咁但係其他年菜我有款式多，咁你可以揀，你唔係全部都要跟我咧，全部都要做咯。所以嗰啲就做咗先。嗱，其實就好容易嘅年糕。年糕係咁多種過年嘅甜品入面，其實算係最易整。嗱，蘿蔔糕你要批刨啦，跟住你仲要有其他，譬如有啲人有啲地方會整馬拉糕啦，佢又係難整啲嘅。咁你或者整其他，即係我哋鹹嗰隻炒嗰隻年糕咧，又會同而家呢種有啲唔同嘅。咁呢種甜嘅咧，咁就真係相對嚟講好容易做啦。咁點解食年糕咧？咁啊，梗係祝大家虎年步步高升。咁啊，而家等我試下究竟點樣做。Let us begin。嗱，年糕咧其實要啦，糯米粉啦係要最多嘅。咁跟住有陳粉啦，同埋有呢個粘米粉嘅。咁陳粉有啲人會讀燉粉啦。咁嗱。呢兩個咧，純粹加落去就等佢軟啲，同埋口感咬落去咧係 Q 啲，好似冇咁實啊。咁你話呢兩個咧唔係主角糯米粉，但係糯米粉有啲人就我見有啲人就咁落呢個，或者呢個譬如200g 就配成100g 嘅嗰個啲都好食嘅。咁但係呢個就我自己覺得教出嚟之後。即係學好多種唔同之後，學咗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。咁嗱，椰奶啦，你飲因為呢個椰汁年糕，你唔落椰奶都得嗱。咁但係片糖你會睇到我係用蔗糖。咁嗱，蔗糖其實純粹係佢因為嗱佢顏色深啲，同埋佢有嗰個蔗嘅香味。如果你冇咧，片糖唔係黃糖都得。咁呢個咧其實就唔會話煮出嚟哇差好遠嘅味，好係難食好多，唔會。咁但係因為片糖咧就會比較好過個甜度高過黃糖。黃糖咧你可能就會變咗冇咁甜。咁蔗糖咧就同片糖係差唔多嘅，只不過佢顏色深啲同埋多咗條香味。咁其實即係你既然落得椰汁，你係要佢香嘅，咁你冇理由就呢啲其他地方就唔去令嗰個成個年糕更加香啲啦。但係唔緊要，你都可以用片糖。咁咧，而家首先咧就要將呢一個，因為如果你將佢成片咧，你落去煮咧就有排煮嘅。咁點咧？嗱，擺落個保鮮袋度，用刀背。跟住咧就去打佢，最好咧就用密實袋，咁就唔會話整到周圍都係。嗱，點解要用配音咧？又係因為用刀喺度剁咧，之後又開嗰個抽氣扇咧，根本就收得唔清楚。咁希望你哋就冇介意啦。嗱，剁得越細咧，你就煮得越快。你成塊片糖擺落去煲水咧，同你咁樣剁完之後咧，嗰個時間咧差好遠嘅。一個要可能煲成差唔多10分鐘，一個咧就唔需要。跟住咧就擺落200g 嘅水啦，咁就去煲呢個糖，水滾之後咧，較中火慢慢整溶佢。整溶佢之後咧，最好就隔一隔，因為咧你雖然話叫隔溶晒，但係有好多時其實佢唔係嘅，佢會有啲好微細粒嗰啲糖嘅結咗晶咧，好難溶噶。咁嗰啲咪隔咗佢咯。嗱，跟住之後咧，溶咗個糖之後咧，就可以擺喺側邊備用。
嗱，跟住嗰啲糯米粉啊、燉粉啊、煎米粉就擺埋一個兜，跟住篩一篩佢，咁啊等佢如果入面有啲一大粒啊，其他嗰啲咧就唔要，因為你越做得多呢啲步驟咧，越隔得多次咧，煮出嚟嘅年糕越滑噶。唔理係粉狀又好，你一陣落咗個糖之後攪完之後都好啦，睇下煮完係好黑噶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想個年糕靚仔啲咧，係可以用片糖加椰奶，係靚好多噶。咁但係我本身咧就中意食咁嘅味，咁所以我就用咁嘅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唔用黑糖咧，你用黃糖都得。嗱，黃糖其實已經係做咗一次過濾，係由黑糖再變落去嘅。咁就多咗工序，就冇咁健康嘅，純粹係因為啲細路仔好中意食呢個，我盡量就完全有咁天然得咁天然啫嚇。嗱，呢個過完之後呢，我就做2次嘅，過一次再過多一次，就2次過翻轉頭，就去翻個大兜度。咁大概呢，你話要幾凍，係咪要去到都唔係，大概室溫咧就得噶。因為如果你一熱咧，嗰啲粉咧就好難搞噶。嗱，老一輩咧，我媽做嗰個方法咧，佢哋就用熱嘅去撞，就要好快。咁但係我真係唔得啦嚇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呢個，即係唔理你乜嘢人睇完我條片，你都識整嘅，都整到嘅方法。嗱，佢一凍咧。大概量翻呢度室溫咁上下，你就可以加椰奶。椰奶大概100g，你想佢香啲，可以再到120都得。但係再多呢，會太多水就整唔到。如果你真係想好香好香椰子味，落少啲水，多啲椰奶，150嘅水，跟住你咪落150嘅椰奶。咁會好香椰子味，但係就睇下你想食乜嘢啦。嗱。跟住咧落啲粉度，唔好一次過落，分開落啲，跟住搞到你見唔到有水狀之後，俾啲粉吸晒啦，跟住再落下一次。我就大概呢一度咧就分4次落，咁你會越嚟越硬，越嚟越結。咁去到第3次應該成嚿咧就變晒色，同埋好硬嘅一嚿糕。咁唔使驚嘅，到第4次落埋剩翻嗰啲水咧，大概就好似我呢個片咁咧，就會變咗係好難啦。睇下而家好硬噶，第3次咁啊啱噶啦。咁啊落第4次咧之後咧，佢索夠水咧，就會成個變咗一個水狀嘅糊仔咁嘅。咁你咧就可以去攪啦。嗱，用人手攪咧，年糕咧點解我話簡單，但係花時間？你攪幾耐就有幾好食。用人手攪咧，半個鐘頭起跳，唔係講笑。你攪得佢越耐，佢越滑，因為你要整晒入面啲粒粒啊，嗰啲粉狀全部冇晒。所以我咧就用攪拌機，就攪佢都要10幾分鐘㗎嚇，盡量就攪到佢有咁腍，有咁滑得咁滑。攪完就等一等啲空氣啦，跟住咧就由佢靜止大概10分鐘嚇，因為你咁樣整咧，我整佢係最好食嘅呢一份嗱。跟住就要落油，落2湯匙嗱，記住用菜油冇味嘅油嚇，呢度就唔好話橄欖油嗰啲嗱。跟住咧係栽佢個兜咧就柴油，你會見咧我倒落呢個兜度咧係得一半多啲嘅咋嗱，因為咧如果你成功嘅年糕咧，你正常你倒咗落去一個兜度，佢會大概發多1/3㗎。咁所以如果你預個兜係啱啱好滿咧，咁肯定湧出嚟，咁就唔靚噶。所以你要個兜係高少少，你寧願高啲唔緊要嘅，佢冇傷害噶。你好過你一陣唔夠高啦，佢一陣發脹咗之後咧，就變咗唔靚仲衰嚇嗱，搽滿晒油嗱。你頭先見到我係臨尾先落油，因為我要佢靜止咧，等佢啲麵粉索一索，咁啊會咁更加入味，更加香。但係如果你油早落咧就冇用嘅，所以佢反正最尾咧，因為麵粉會沉底嘅，你係咪都要攪嘅時候，你就不如最尾先落油嗱。
跟住攪勻佢，要淋落個兜度之前咧，攞去蒸咧，你要再過多一次。咁過完之後咧，你就個蒸爐咧一水滾咧，就可以擺佢落去，跟住就轉做中火焗1個鐘頭。喂，你個年糕咁細嚿，我要多啲喎，咁你咪 double 我份量。但係蒸唔使蒸2個鐘，大概1個鐘頭20到30分鐘都得㗎。其實係睇佢有幾厚㗎。你個盤大，但係薄咧，佢蒸得過1個鐘頭鬆少少。如果你厚咧，越厚先要蒸越耐嘅。所以睇下你用咩盤。你如果話我想攞個意頭要個圓形嘅盤，咁啊去蒸嘅，但係都一樣同我係咁薄嘅一層咧，咁你都係蒸1個鐘，最多1個鐘頭10分鐘已經好夠。蒸完有個秘訣就係你蒸完之後咧，攞出嚟攤到佢凍咗，或者你擺落個雪櫃雪佢個零鐘之後先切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好煙韌，你把刀係切唔開㗎，切得唔靚㗎。我就係要佢咁煙煙韌韌，好食個口感，唔係硬刮刮咁樣即係要煎先可以腍，咁啊無謂啦。呢啲你就算整完之後新鮮，你切開已經係軟腍腍好食嘅。落咗個兜之後呢，你一定會見到有泡泡，唔使驚，用牙籤吉走啲泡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個面呢，或者呢個係底呢，咁就會冇咁靚嘅。但係咧，記住你揾個兜唔好似我咁白痴，個兜底咧唔知點解今次揾嘅呢個咧下面有字，焗完蒸完之後咧成個年糕上面有字，好彩就有粒紅棗遮一遮，如果唔係真係樣衰啦。係啊，跟住咧蒸完咧攤凍佢，跟住之後咧你就倒模倒翻出嚟。你可以再擺落去雪櫃雪一雪先整，跟住你要食嗰陣時咪飲啲雞蛋落去煎咯，或者就咁食都得，隨你。擺落去蒸之前呢，記住，一係就用保鮮紙，一係要用錫紙，一定要包到冚，因為唔可以俾水入到去。如果有水入去呢，佢會稀咗呢，就發唔起呢，咁就變即係要失敗，要重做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呢道甜品就係今年年菜嘅最後一道菜啦。禮拜5我約定你，我會做齋菜，因為我屋企傳統呢，就係年初一晏晝食齋嘅，所以呢，我就會想同大家分享一道齋菜，咁可以等你哋年初一嗰陣時食。希望見到你哋，約定你啦，拜拜。